碼頭兒童遊樂場篇。嚟到樂高樂園 ，LABB 好開心咁周圍影相打卡。哇！咩事突然間咁興奮啊佢？於是乎佢就指住個碼頭入口衝咗過去。哦，原來嗰度係個兒童遊樂場嚟㗎。於是乎佢就好興奮咁衝咗入去玩啦。唔知入邊有啲咩玩嘅呢？我哋都跟住佢入去睇下先。你要唔要上上啊？人哋熟過你啊！你咪上去咯，但係可能好熱㗎喎上面。我轉你啦，要媽咪轉你喎。人哋要玩㗎嘛，嗰度係咪有得彈下㗎？咦，唔係彈下㗎喎，要小心啲喎呢個。呢邊啊女，嗰邊好似冇咁曬啊，呢度啊。呢個係咪 maze 嚟㗎？呢個係呢個啊女，呢個啊。12點啦，唔該。係啦。呢個係咁啦，你要揸住呢個，係啦，唔好掂喎，唔好掂個黃色波喎，係啦，咁樣，唔好掂喎，唔好掂其他嘢啊，係啦，哎呦，掂咗輸咗咯，你繼續啦，但係你唔好掂到個綠色同埋黃色嘅波波喎，係啦，慢慢嚟喎，如果唔係就會掂到㗎啦，係啦，好，你繼續啊，嗱，你自己繼續啊，試下。哦，掂到啦，唔可以掂㗎，係啦，轉，係啦，哎呦，係咪好難啊？好難唔好玩咧，可以玩其他嘢先㗎，唔使除襪㗎。可以上去㗎，咁樣啦，捐上去啦，係啊。你夠唔夠膽捐上去？唔夠膽啊，出返嚟啦！我哋揾其他嘢玩咯，呢度好熱啊！呢度好熱啊！我哋出返去玩啦，好唔好啊？出返去揾其他嘢玩啦！嗱，一係玩沙律河先啊！
點知你哼咗啲咩聲啊？你要掛翻好嘅喎，唔可以咁喎。係啊，掛翻好啊，佢有個位俾你掛噶嘛，係啊。呢度掛呢邊，嗰個掛嗰邊。係啦，叻女啦，係啦。OK，very good。7 8 9 10，可以上去上面架船嗰度㗎，呢度啊，女。呢度可以上去㗎，係啊。Maze 嚟㗎呢個，呢個係 Maze 嚟㗎咯。哦，唔見咗嗰個嘢啊，可能。嗱，你可以喺度擒上去㗎。唔使驚，爸爸幫。Yes！ 哇，船艙啊呢度。哇，個船艙好大喎！你要落去呀？你想喺邊邊落啊？喺呢邊擒落去定係喺邊邊落啊？扶穩喎，兩邊手扶住喎。哇，好涼啊呢度！呢度好涼啊！阿女，你過嚟睇下。要唔要玩啊？好似好好玩。上去啊！上去啦，唔使驚㗎，你等哥哥落嚟，你先上去啦。企埋一邊啦。係啊。因為啲人都中意玩啊嘛。OK，let's go。擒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係啦，抓住，抓住，抓住！擒快啲，可以擒快啲嘅喎，可以擒快啲，可以擒快啲。耶！哇，好靚啊！呢度係咪啊？哇！哇！呢度好靚啊！叫媽咪上嚟啊！哇！呢度又有船長室喎。哦，呢度 close 咗啊！佢話因為好熱啊，可能會驚你整傷啊，熱燙傷你嘅啲皮膚啊。呢度仲有冇得行上去呀？呢度係啊，呢度都 close 啊，冇得上去啦。咁我哋落翻去咯。嗱，你一係又擒翻落去咯，一係就喺呢度落。你想去邊度落啊？嗱，你可以喺呢度落，一係擒呢邊落。
嗱，你揀先，首先你揀啦，你想喺邊落啊？呢邊落又得，斜嘅呢邊咧就係咁樣可以擒嘅，好似姐姐咁。你想邊落啊？ Ellie BB 好辛苦咁擒咗上嚟個船艙上邊，諗住可以玩瀡滑梯瀡翻落去啦。要登咯啊！點知瀡滑梯就圍住咗喎，冇得玩喎。佢依家就好煩惱咁，唔知點樣落翻去喎。唔知佢揾唔揾到方法落翻去下邊嘅呢？嗱呀，你擒呢個啦，你擒呢個啦。哇，但係呢個好似好難喎。不過唔使驚喎，你可以跳擒呢個喎。啊，呢個都得，你好似姐姐咁行落去咯。Ellie BB 好似好驚咁喎。係啊，你調翻轉都得㗎。行呢個啦，唔使驚喎。爸爸陪你行。你調翻轉個人咁樣。係啦，慢慢擒落嚟啦。你慢慢擒落嚟啦，啱㗎啦。係啦，慢慢落嚟啦。但係佢都好勇敢喎。搞住係啦，咁啊可以慢慢落嚟㗎啦。佢敢嘗試。係啦，叻女。挑戰自己。係啦，啱啦，落嚟啦，慢慢擒落嚟啦，好似樓梯一級級咁咋。係啦，慢慢。係啦，叻女。但係個繩網都好似好難爬喎。係啊，一級級咁落嚟啦，好似樓梯咁咋。係啊。佢會唔會放棄呢？啱㗎啦，慢慢落嚟啦。Ellie BB 加油啊！你一定做到㗎。係啦，一級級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叻女。佢冇放棄到啊，仲好努力咁嘗試爬落去。啱啦，係啦，咁樣都得喎。係啦，咁樣都得。係啦，慢慢落就得㗎啦。呢邊都係一樣喎。佢終於都落到第一級啦。一係你喺呢邊落，好似哥哥咁都得。你想邊啊？爸爸就繼續鼓勵佢挑戰埋最後嗰層。呢邊都 OK 㗎啦。係啦，嗱揸住，係啦找住。佢都好勇敢，繼續努力。係啦，一級級咁落啦。耶！哇，好叻女啊，落咗嚟啦，耶！high five 啦，high five 啦，耶！雖然係好難，但係都落咗嚟啦，係咪啊？小朋友遇到困難嘅時候，你哋都要勇敢啲啊！我做壞人啊！勇敢就會成功㗎啦！咁樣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分享，就立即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Wait，呢一集只係樂高樂園嘅其中一集。想知道上海樂高樂園仲有啲乜嘢更加好玩，就快啲訂閱啦！拜拜。